由信念沿路帶領，從迷霧裏找光明。步入最黑暗路程，人都沒有身影。尋遍現場沒見證，全憑直覺做反應。專心細意去聆聽，蒙着眼睛。凡人用雙眼如何望見心眼無從受騙，真相困於光源背面。害怕一串掛念成為弱點，才伸手去剪。為城內失神仍能遇見，感覺原來未變，還有另外苦也是甜。別怕有些眼淚模糊視線，情懷原是當天，塵埃未現。呢個婆婆叫阿太，佢唔見咗孫女。Suki 當晚離開酒吧就俾架科鼠車走咗。車牌係 TY 789，係大德人其中一部車。你要告個靚妹傷人，唔係啊嘛？有人話佢失蹤嗰日就係上咗大德人嗰部車，所以呢一個月一定係俾大德人佢收埋咗。你幾年前已經識大德人㗎啦咩？做咩佢之前黑過你5年前我俾你就得啦，我同你講過。如果你再做衰嘢嘅話，我實唔會放過你。我要個個嘅項目差佬做啊！攬實我，唔好啊！你黐線㗎！皮包鐵咁同人冚死人㗎，你知唔知啊？我黐線，佢先黐線啊！頭先啊，佢想車死我哋殺人啊！你睇唔到啊？我點睇啊？我盲㗎！你冚冇靚味㗎！唔使驚喎，你冇嘢啊嘛 ？Suki 啊，你答我啦！究竟呢一個月你去咗邊度啊？究竟係咪大德人對你做過啲乜嘢衰嘢先得㗎？喂，如果你唔答我嘅話咧，我幫你查唔到個衰人㗎。Gogo 啊，你唔好咁搶佢啦，人哋點答啊？佢想幫佢啫嘛。呢度有邊個唔想幫佢啊？你見點啊？同大德人身上面嘅古龍水味係一樣。呢件衫係你當日俾人拉嘅時候着㗎。唔知，我咩都唔知，唔好問我，我乜都唔知啊！咁你都起碼話俾我聽，你被告傷人案，你認唔認罪？如果唔係，我哋上到庭唔知點樣幫你辯護。阿奇單傷人罪咧，有晒人證物證，又俾警察當場周到。如果佢肯認罪嘅話，可以減刑1/3。個法官可能會同情你哋兩婆孫相依為命，輕判緩刑或者禁化令。但係如果佢唔認罪，又輸官司嘅話，最高刑罰3年。我已經一把年紀啦，都唔知有冇命等阿琪琪放監出嚟。婆婆，我唔會俾你自己一個人㗎。文大壯啊，你幫下我啊！係咪真係話我認罪嘅話就唔使坐監啊？咁你幫我同個官求情啊！我認罪啊！我認罪啊！我唔想同婆婆分開啊！你爸，你咪真係諗住幫我認罪啊？你兩個走先啦，我同佢哋傾下。你唔係真係諗住幫 Suki 佢認罪啊？你明知佢係無辜噶嘛？嗰條大鱷啊，成日都扮正人君子，背後都唔知做幾多衰嘢啊！你聽唔到嘅咩？係 Suki 決定認罪嘅。Client 要求我幫佢認罪，我係唔可以違反佢嘅意願，呢個律師嘅守則，否則佢有權炒我。你呢個咩律師嚟㗎？受害者你就走去叫佢認罪喎，仲有天理嘅，仲要俾條大鱷過到骨啊！咁如果你覺得大德人佢係罪魁禍首嘅，咁就唔該你喺過堂之前攞啲實質啲嘅證據嚟說服我，唔好喺度口響響。我實會揾到證據俾你。喂！你喺馬路中心抌低我！點姐，借你個貨 van 同啲手下嚟用。你係幫我騎嘅就一定冇問題。高局嗰邊仲未有料到啊？
我帶你去其他地方洗冷氣啊！麻煩過嚟呢邊啦。案件編號 ESCC 288/2017，被告何淑琪被控入屋傷人。被告何淑琪，你認唔認罪？被告，請你回答，你到底認唔認罪？法官大人，我你係咩身份？做咩庭上亂咁嗌啊？法官閣下，我係辯方律師嘅助手啊，有失拗。唔該，你注意喺庭上邊自己嘅行為。唔好意思。好痕啊！得啦，咩膝都俾你拍死晒啦！唔該，你即刻坐低。唔係啊，好痕啊，法官閣下。即刻坐低。哇！又係你？法官閣下，我助手今日病發，請你原諒佢失當嘅行為。我謹代表我當事人何淑琪否認控罪。明明我好彩認罪㗎嘛，點解你會無啦啦講我唔認罪㗎？文大佐，你咁做係咪想琪琪坐監啊？我唔要琪琪坐監啊！冷靜啲，文大佐今日係幫阿琪嘅咋。我知道你先係受害者，係你俾大德人韞咗喺個遊戲室裏邊成個月，係咪啊？你唔使驚佢噶，我已經幫你揾咗啲證據出嚟嘅，你睇下先啦。琪琪，究竟發生咩事啊？蘇琪，我咁辛苦幫你揾啲證據翻嚟，只要你講出個真相就得㗎啦。佢啦，夠啦！喂，你仲唔快啲申請窩輪？要有警方嘅搜證啊，先可以煮死條大鱷㗎。呢段片係偷拍翻嚟㗎，我唔可以憑呢段片咧問上頭攞窩輪㗎。咁你唔通有得個衰人逍遙法外？你睇呢個電話記錄，喺何淑琪失蹤期間，曾經有人喺戴德人屋企打過999報警，但係當電話接通咗之後咧，就突然之間 cut 咗線。報案中心啲人打翻去，竟然係戴德人聽電話。佢話係啲小朋友玩電話，佢根本就係講大話啦！我懷疑啊，係何淑琪，佢本身想打電話求救，俾戴德人阻止咗。但咩係啊？維護法紀、揭發罪行，唔係你哋警察應該要做嘅嘢㗎。好啊，我即管試下。喂，點啊？上頭話戴德人咧係有頭有面嘅人，所以憑住呢個咁樣嘅偷拍翻嚟嘅片啊，係攞唔到窩輪㗎。仲有啊，電話報案單嘢，戴德人當時已經解釋咗啦，所以都唔夠料攞窩輪。喂，咁啊，大 Sir， 佢有冇反對你用其他方法查咧？咁有冇 ？Let's go。呢邊啦，老爺。咩事啊？呢位阿 Sir 有事揾你喎。出翻嚟先。好。
阿 Sir， 揾我咩事啊？我懷疑有非法入境者入咗你屋企，麻煩你協助調查。非法入境者？嗱，我身為良好市民咧，梗會協助調查嘅。但係呢位係我咪向警方提供線索嘅良好市民咯。呢位谷山係佢見到 I 入咗你屋企嘅，所以警方係要求佢幫手認人。好啊，隨便睇下啦。呢度有間廁所、雜物房，呢邊就偏廳。啊，唔知下邊係咩嚟嘅咧？下邊等雜物去喎。大山，麻煩協助一下。好啊。嗱，阿 Sir，呢間房長期鎖住，平時冇人入去嘅。做咩啊？根本新聞唔記得關個嘢。大山，麻煩合作啲開門。一定係你做嘅手腳。喂，你講咩啊？如果唔係頭先點解出邊嗰資料已經咁心虛啊？唉，呢間房咧就係班細路仔啲玩具，同埋佢哋誕自己回憶嚟嘅。我唔想俾人入嚟搞亂晒佢哋啲嘢，得唔得？咪亂嚟啊！哇！呢位好市民，你好似想打我喎，阿 Sir 啊！嗱，而家成間屋搜過，冇嗌，咁我可唔可以告翻呢個好市民蓄意傷人同埋報假案啊？告啊！我青你啊！唔好意思啊，大山，係我哋搞錯咗，打攪晒。走啦！呢條大鱷啊！盲協呢頭幫 Suki 佢否認控罪，你嗰頭就同我毀滅晒啲證據。喂，你咁樣打你手唔痛嘅咩？而家痛，不過我好嬲。做咩啊？突然之間識關心人嘅咩？我關心我啲牆紙啫，費事你搞到我埲牆核鬼突啊！依家你兩個嘈夠未啫？可唔可以諗下方法點樣幫阿琪仲好啦？我知㗎，你之前啊叫阿 Suki 去認罪，無非你想逼我，快啲揾啲證據出嚟啫嘛。嗱，而家證據我揾咗啦，你快啲諗下點可以擺條片上庭啊！唔好搞亂我 chamber 啲嘢。你嗰條死人偷拍片啊，連汪佬都申請唔到，擺條屁上庭啊！喂，大佬啊，嗰條大鱷啊，分明就有禁錮同埋約打 Suki 啦。究竟點樣可以擺上庭啊？你唔好搞亂我 chamber 啲嘢。我已經叫啲靚去問，究竟阿琪失蹤咁晚有冇人見過佢同大鱷一齊㗎啦？而家就係唯一等料到嘅啫。真係黐線，人都癲。你可唔可以唔好再喺度咦行嚟行去啊？有嘢你就講啦。我決定咗。你決定做咩？搬啊？唔係搬啊，都係搬嘅。我決定再去踎監。踎監 ？Good idea， 講嚟聽下，等我幫你啊。我要你幫我申請上庭做證人，同埋 put 條片上庭做證物，親自鑄死戴德仁。你上庭做證，即係承認你自己非法潛入人哋屋企偷拍。你想同條大鱷同歸於盡咁話啦，係嘛？我卸佢，而家我連監都肯坐啊！我就唔信我法官唔信我。本來就係，但係 Suki 佢唔肯講出去真相嚟證實你嘅證供，個官只會覺得因為你同戴德仁有私怨，所以你針對佢。咁你信唔信我？我信你又點啫？最緊要個官信你嘛。你信我就得啦。之前阿心仔啊、阿宇珍啊，全部都係因為你啊，所以先至贏到單官司嘅啫嘛。而家到我啦，我願意將我嘅生命同埋前途放喺你嘅手上。願意啫，唔代表我都要願意噶嘛，係嘛？你知道我點樣咁做噶嘛？而家得你一個可以幫到我咋。都話最憎人摸身摸勢啦。哎呀，喂，好乾淨喎，呢張台抹得，嗰張咧唔使抹㗎。哦，係即做。天姐凡間期單官司啊，你醒啲啦。整杯嘢嚟降降火。係嘅，天姐。天姐家咁火爆，跟住涼炒變火酒。
嗱，乜料？吓？好啊。喂，係得阿盲俠先有辦法搞掂阿癲姐。有咩吩咐啊，癲姐？癲姐，大單嘢，陪我講數。收到。喂，你哋四個插香咁棟喺度做乜啫？俾啲意見啦，邊隻靚啲啊？邊隻？邊隻？屌，冇 taste。老闆，我要隻公雞，同我打孖嚟。誒，你要幾多齊啦？講數。嚇？講呢啲數？三煲咁大個拳頭，攞晒可唔可以收平啲啊？得唔得？得㗎啦。我啲細鋪捱緊貴租，冇賺你哋㗎啦。咁點解平少少㗎？平啲啦。有道理。唔使走。多謝老細啊！我包靚啲俾你啊！都係呢啲細鋪頭有人情味啊！癲姐啊，我真係估你唔到啊！我都估唔到啊！識咗盲俠幾年，佢終於俾我擺多套餐具入佢屋企啦！盲俠，係買咗啦。買咗啦，做乾記叉燒，嚇！照舊自己傾翻住。唔係咁屙過啦，嗰碗我用㗎嘛。邊個俾你用啊？唔係我用，邊個用啊？喂！喂，點解你會喺度㗎？你哋住埋一齊啊？咁離離合合，出出入入都一段時間㗎啦。紋身頭，點解你要咁對我啊？我點對你咧？之前莫講話多收碗筷啊！就算我留喺度食飯，你都會鬧我㗎喎。你而家叫我咁不如一齊食啊，好冇？你同我講啊？唔係我同佢講啫嘛。我去洗碗先。幾層啊？你哋兩個對碗。留翻你同盲俠襯啦。你講咩講咩唔好啊？我就嚟要入冊㗎啦，大晒㗎嘛，喺度都食唔到幾多餐飯㗎啦。係啦，癲姐，得閒嘅話多啲上嚟陪下盲俠啦。你有冇問過想唔想啊？想唔想都好啦，癲姐多啲上下嚟啦。講堅㗎佢。喂 ，Google 佢為咗幫阿琪打甩官司，佢情願冒險坐監都要拎偷拍嗰條片上庭，好嘢，夠薑。咁咪好咯，去坐監，我可以一個人住翻間屋，落得清靜。係啊，如果你係佢咁想去坐監嘅話，你就唔會專登打電話嚟叫我買多套碗筷俾佢啦。你會唔會諗多咗啊？諗住買多套士啤嘅啫。係啊，買多套士啤嘅啫，又唔見你買多套士啤俾我。你買多套碗筷俾佢，就係默許佢可以喺度長住。你可以認唔認㗎？不過我要同你講，我話俾你知，我係妒忌佢㗎。你喂，係咪先？我識咗你咁多年，每次我想行近少少，你就拱開我。佢，你識咗佢幾多年啊？你同佢同居一齊住喎。不過我係戥你開心嘅，起碼你有個伴。嗱，你唔好咁嘅樣啊！我想講嘅係，我都唔想 Gogo 坐監嘅。OK，咁你講完未啊？未㗎，再大俾你講㗎，咪想聽啊 ？Suki 單 case 已經進入公訴程序，我哋有樣好重要嘅嘢仲未做。係咩？有乜咁重要啊？律師費。又係講錢扯開。打官司就梗係講錢㗎啦。我睇佢兩婆孫都冇咩錢，盡快幫佢申請法援，等政府出錢幫佢哋請我打官司，咁啊實成冇黐牙啦。得啦。啊，仲有你之前唔係話問你啲客攞料嘅？問咗，冇人見過帶得人架車。咁
咁你幫我查另外一樣嘢。法援嗰邊我問過㗎啦，原來婆婆除咗有自住物業之外，佢仲將自己嘅30萬棺材本過咗去阿琪嘅戶口度，所以超過咗資產限額，申請唔到法援。哦，咁即係佢有錢請律師啦？係咪玩嘢啊？嗰30萬係婆婆嘅棺材本嚟㗎。我唔係要佢啲棺材本啊，佢有層樓㗎嘛。嗰層樓係佢哋個公留俾阿琪同阿婆住㗎，買咗佢哋瞓街啊！咁 Suki 佢咁後生又有手有腳，層樓按咗佢可以再供嘅啫，係咪？你諗下，我連層樓都冇喎，佢哋都起碼有層樓啊！我單 case 唔收錢啊，咁我食谷種啦依家。咁慘豬啊！好慘豬㗎！你咁大條道，你咪自己去同嗰兩婆孫傾咯。我都係希望你作為師爺做翻你嘅本分，做好我同 client 之間嘅橋梁啫，係嘛？啊 ？OK， 咁我今次抵諗啲咯，我同你一齊去咯，好未？扮咩啫？你根本就係借傾律師費為名，根本就係你想去撬開阿琪把口去攞出個真相。我想要錢啫，你中意點諗我冇符嘅。唔好扮啦！唔好扮啦！喂，婆婆喺前面喎，入咗後巷。我嚟睇下。婆婆，你做咩執垃圾桶裏面啲麵包唔係啊？啲包啊啱啱抌落去嘅，仲好新鮮㗎，食得唔好嘥啊嘛。唔好執啦，污糟啊！你咪買咗個飯盒咯。個飯盒買俾阿琪琪食㗎，我幾廿歲食得幾多啊？唔好執慳啊嘛。唔好執，跟我過嚟。哦，冷盒，你咪要同婆婆講錢？阿婆好慘咩？我睇唔到喎。係咩？咁我哋行先啦。婆婆帶你食飯盒。琪琪啊，食飯啦！咁我擺喺廳，你餓就出嚟食啦。有啲咩你自己講啊。婆婆啊，阿琪佢係咪仲唔肯出嚟啊？佢翻嚟屋企之後咧，就淨係識得匿埋房。我都唔知可以做啲乜嘢。我仲想做啲咩啊？圍埋佢嘴邊咩？咁係啊嘛，要個70、80嘅人擔心佢，俾錢養埋佢。唔準你咁講，琪琪啊！平時得佢賺錢養家㗎，有病啊，佢仲親自帶我睇私家醫生。凌霄醫院係盲盒，私家醫院好貴㗎。阿琪不知幾有孝心。婆婆你咩病啊？嗰啲係關節補藥嚟嘅。呢啲藥要長期食㗎喎，一個月要幾千蚊㗎喎。幾千銀一個月，琪琪又話幾百蚊嘅。唉，我得呢粒酸，就算攞埋副棺材本，我都要幫佢打官司。婆婆你放心啦，總之打官司方面我哋一定會幫你。但係嗰啲律師費，嗱，律師費嚟講咧，癲姐會同你詳細講解先。啊，癲姐，阿琪，食飯啦，阿琪。入邊冇晒聲嘅，琪琪會唔會有事啊？講鎖匙咧？我哋嗌你又唔應，你婆婆好擔心你，你做乜？做咩？你又唔食飯又唔沖涼，做咩啊？又係呢件衫。既然你咁驚，點解仲捉住唔放？你除咗俾人揾之外，你係咪俾人打？你一定要話俾我哋聽邊個揾住啦，我哋先可以幫到你嘅。你話俾我哋知啦。琪琪又唔食飯又唔沖涼，你飲啖水啊！連水都唔飲。林文海，你唔好咁過火啊嚇！你做乜嘢？你咪最驚係呢樣嘢。
我只係想證明一啲嘢，你個孫女真係有病。使唔使咁證明啊？即係你懷疑阿琪係患咗斯德哥爾摩症候群。嗯哼。斯德哥爾摩症候群嘅人通常都係俾人禁錮咗一段時間，出翻嚟就適應唔到正常嘅生活環境，所以阿琪翻到嚟之後就一直韞自己喺間房度。過堂嗰陣，我見佢仲着住嗰件恤衫。仲要一路都唔洗喎，我已經覺得好奇怪。件衫嘅 size 同埋上面嗰陣古龍水味，我估計應該係屬於男裝。斯德哥爾摩嘅其中一個症狀就係對加害者嘅依戀，所以阿琪身上面嗰件恤衫就係應該韞住佢男人嗰件恤衫嚟嘅。除咗依戀，仲有恐懼。你話你見到阿 Suki 佢身上面有好多鞭痕啊嘛，仲有佢婆婆同我講話佢翻到嚟之後唔敢沖涼，唔敢飲水。我估計虐待佢嘅過程當中應該係用水去傷害佢。所以喺 Gogo 拍嗰條片入邊嗰間屋，嗰個浴缸係裝滿咗水啊！你頭先喺廁所就係揾水去試佢。仲有佢頭先我一路試佢嘅時候，佢去到最尾佢捉住我隻腳同我講話。我估計禁錮佢嗰個人應該係用埋佢婆婆嘅人身安全嚟要挾佢就範。我覺得你好厲害嘅，可以知道咁多嘢。不過我唔該你以後做任何嘢之前，你真係同我講一聲啊！我覺得你真係好乞人憎啊。OK，咁頭先嗰一拳當我還翻俾 Suki。我真係下次打你大力啲啊！話俾你聽。喂，阿龍咩事？唔係嘛？阿龍話Gogo而家攞咗佢阿姐去假大特人。爹哋，啱啱已經幫你做咗 online check in。啱啱半個鐘頭到啫喎，踩快啲入去啦！知道。仆街想走佬，又話呢條死契弟喺度做跟尾狗，記得佢。反正如果坐監啊，攬炒啊！你個仆街仔真玩嘢，你我同佢哋玩。爹哋我揾命同佢搏啊！唔得閒啊！停手！禁錮 Suki 嘅唔係大德人，想知道真相嘅即刻同我翻。嚇親你，好對唔住。其實我好明白你而家感受。你都唔係我，你根本就唔會明。我對眼咧係後天先盲嘅，我盲咗之後，我好驚面對呢個世界。我曾經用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困咗我自己喺間房度。我以為我以後都走唔出呢間房，因為我好驚再面對呢個世界嘅時候，我唔想去面對佢哋，因為我喺間房入邊，我會更加覺得有安全感。你係咪同我一樣呢種感覺？如果我冇估錯嘅話，禁錮你嗰個人，喂，點啊龍？Gogo嗰邊咪係咪搞掂咗咯？咩啊？你話知道阿琪失蹤嗰晚係邊個帶走佢？係大天佑啊！
所以之前我哋喺酒吧嗰度刮聊，一路都揾唔到戴德人嘅消息，就係因為我哋揾錯個 target。所以你就轉移目標，叫我問啲客有冇見佢個仔。之前我喺街上面撞到佢兩父子，我聞到佢哋用同一隻古龍水，同 Suki 身上面嗰件恤衫係同一隻味道嘅。所以如果唔係戴德人做嘅，我估就應該係佢個仔，係咪啊？嗰晚喺酒吧，我以為我識到一個有錢仔，真係好似發夢咁。我發現佢一直望住我，佢俾咗好多 tips 我買晒我啲酒。之後佢提出同我玩個遊戲，我諗住玩下冇乜所謂啦。點知原來我已經成為佢嘅獵物。我見佢揸靚車住豪宅，我諗住識多個有錢朋友都冇乜所謂啊。原來代價係咁大㗎。我有啲事要走先啊！嗰間房真係好恐怖㗎！我想走嘅時候，我已經走唔甩啦。佢困住我嘅每一日，佢都用唔同嘅刑具去虐待我。我就算點樣嗌都好，根本就冇人聽到，因為佢一早洗走晒啲工人。佢一唔開心，佢就虐待我，我就變咗佢嘅發泄工具。但係佢每次虐待完我之後，佢都會好內疚㗎。咁你有冇嘗試過逃走啊？我有試過，或者佢內心真係好寂寞。佢困住我喺遊戲室大半個月之後，突然有一日同我講，叫我落飯廳同佢一齊食飯。坐好先。我去攞支酒先。Suki， 我打暈佢之後，我就諗住逃走，但係啲門窗全部鎖死晒，於是我就報警啦。點知999報案中心。喂，我俾人。999報案中心。喂，我俾人。喂，999報案中心。爹哋，你唔係出咗車咩？你快啲搞掂呢壇蘇州市，然後即刻嚟見我。大天又俾佢爹哋知道呢件事之後，我唔知道佢爹哋對佢做過啲乜嘢。總之佢就好嬲，於是就虐待我，發泄喺我身上。唔啱啊！將我個頭浸落個浴缸度，等我就嚟窒息嘅時候，佢先鬆手。再唔聽話，跟住連累你一婆。每一次都去到我就嚟窒息嘅時候，先拉翻我上嚟。對唔住，我唔係有心傷害你，但係我控制唔到我自己，對唔住啊！直到有一次，佢爹哋公幹完翻嚟，我再次有機會逃走。食飯啦！喂，爹哋，你已經落咗飛機？哦，好啊好啊，啲文件都準備好㗎啦，嚇。
唔聽話，跟住連累你阿婆。我當時好驚，大天又知道我逃走。我一心淨係想快啲翻個遊戲室度，我冇心打傷花王㗎。阿琪啊，嗰條粉腸揾咗你成個月，有冇侵犯你？冇啊！就咁講，依家犯案嘅就係大天佑，大德仁就包庇縱容自己個仔。點知盡快帶 Suki 去驗傷，同埋做份心理精神評估。你諗住證明阿琪受禁錮之後，心理同埋精神上都出現咗問題，去幫你打得傷人罪？如果谷一下嗰條片可以 put 上庭嘅話，係好有力嘅證據。但係最重要都要 Suki 你肯上庭講出真相。我唔得㗎，我做唔到啊！谷一下佢，寧願冒住俾人拉嘅危險，都要將證據擺上庭。你竟然自己放棄？佢咁多事做乜啫？我都冇叫佢幫。嗱，多事嘅唔係淨係佢，仲有我同癲姐。我哋為嘅就係想幫你攞翻個公道。而家你自己唔爭取，我哋幫你爭取，仲要俾你鬧。對唔住，但我真係唔知個衰人會點樣對婆婆啊！我唔想連累佢啊！婆婆幾十歲人已經聞到棺材香㗎啦，最緊要就係你一琪琪。如果你唔講個真相出嚟，幫自己討回公道，你成世人就仲孭住個陰影做人㗎啦。如果你唔想婆婆死唔眼閉嘅，你就俾盲俠佢哋幫你啦。我應承你啊，我會出庭作證㗎啦。就何淑琪入屋傷人一案，我哋辯方希望申請一項呈堂證物，同埋將谷嘅下轉為辯方證人。我要睇咗先去做決定。你要將呢條非法偷拍嘅片放上庭？拍呢條片嘅谷一下係目擊證人，佢願意承擔法律責任。唔使再講，我 reject 你嘅申請。條片同谷一下對 Suki 呢單 case 好重要，我希望你可以考慮清楚。我考慮得好清楚，就算谷一下肯承擔法律責任，出庭證明段片嘅內容 ，the law is the law， 我係唔可以漠視證據來源嘅正當性。條片當我冇睇過。原來盲哥係你。 Get out！ 告我襲擊啦！Hi， 點解你會入嚟㗎？咪同你一樣，佢做咗個官咯。你科，點解唔俾我轉做辯方證人啊？點解唔俾條片擺上庭？點解要罰埋後踎機流失啊 Stop！ 我冇必要同你解釋，亦都唔想同你爭論。唔該，你唔好跟住我。咩科王？拉埋我去坐監啊！笨！好型咩？呢叫水衝動。阿姐，你攞我翻屋等佢，又好型啊！你再做，我等你出去啦。唉，唔好咁啦，我驚得鬼悶啊！喺屋企又避唔開你，呢度都要對住你。反正你都睇唔到嘢㗎啦，無論我喺度同埋唔喺度，你都會當我唔存在嘅。你而家攬住我，點當你唔存在啊？皇冠已經唔追究，你哋可以走啦。做咩啊？粒聲都唔出，諗緊 Suki 單 case 咧。啲咬住條大鱷唔放，一定起晒佢個底㗎啦。佢屋企除咗大天佑之外，仲有冇其他人？你想知道大天佑仲冇屋企人，知佢啲衰嘢咧，唔使諗㗎啦。大真係我老婆，一早就去咗賣鹹鴨蛋，仲有個女嘅叫大天恩，不過去咗外國讀咗10幾年書，冇翻過嚟香港，你今日都唔知。送俾你㗎。送俾我 ？MD 機？
我諗住幫你錄起晒啲條例同埋案例，等你睇唔到嘢都可以聽，方便你溫書啊嘛。多謝。 Every human being has an inherent right to life. This right shall be protected by law. No one shall be arbitrarily deprived of his life. Sentence of death may be imposed only for the most serious crimes in accordance with the law enforced at the time of commission. 原來白天消逝，繁星天際，才看到光輝。有些不能忘的傷勢，我想得到你鼓勵。隨着日子消逝，離開之際，才覺放不低。愛可溫柔彌補一切，最簡單仍然感覺美麗。遞咗申請啦，阿琪會喺下一庭出庭作供。 OK。又喺度聽你部 MD 溫你啲法律條文。啊，其實幾時出個升讀版嘅 law book 咧？個女仔把聲又咁鬼好聽，一定好靚啦。偷聽過部 MD 啊？你知唔知你又踩過一條界喎？得啦，我知道你唔中意講私事。唔知你又問？咁我問你而家想去邊得未啊？咁你而家去邊啊？翻 chamber。好啊，送你。唔使啦，你都係離我遠少少好啲。繁星天際，才看到光輝。有些不能忘的傷勢，我想得到你鼓勵。隨着日子消逝，離開之際，才覺放不低。愛可溫柔彌補一切，最簡單仍然感覺美麗。傷感都不會提，心聲漸被蒙蔽。沒有車想逐直流傳萬世，唯獨期望住你心底。原來白天消逝，繁星天際，才看到光輝。有些不能忘的傷勢，我想得到你鼓勵。隨着日子消逝，曾經